擠到一身都係水添。咁除咗煲入面咧整到燶晒啲食物殘渣喺度之外咧，其實個煲底咧都有好多燶咗嘅燒焦痕跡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鋼絲刷登場。嗱，呢個鋼絲刷咧好放心嘅，係唔會傷手嘅。普通嘅鋼絲刷咧，梗係會割親隻手啦。呢個就唔會嘅，所以又可以俾我隨便咁虐待嘅，包括呢個煲都俾我虐待好多次啦。以前都試過一次煲燶咗嘅，咁而家係第二次㗎啦。咁我加啲水啦，好啦，係時候捽佢啦。哇，燶得好緊要，啲食物殘渣，哇，勾到個鐵絲網都要爛。哇！真係勾到個鐵絲網都個鋼絲刷都鬆晒，同鋼絲。